想象下一隻機械狗可以認到你嘅聲音、手勢同觸覺。小米喺之前嘅發佈會上帶嚟 One More Thing 嘅驚喜 ，Cyberdog 2。呢隻機械狗可以預測主人嘅情緒同需要，例如主人開心嗰陣，佢會搖尾巴同跳嚟跳去作出反應。外形嘅設計靈感就嚟自於杜賓犬，比起上代呈現更加似真狗嘅動物樣貌。影片就展示咗佢嘅物理能力同智能兩個特點，透過內置嘅 NX 處理器提供動能，而19個 sensor 就可以令佢感測到外界環境。小米擅長嘅 AIoT 令到機械狗要操控屋企嘅智能家居都話咁易啊！官方就話 Cyberdog 2係經過3萬隻機械狗以 AI 不斷去改良，令佢可以輕鬆咁做到一系列嘅動作。可以見到機械寵物嘅概念已經慢慢咁融入我哋生活。你又會唔會想養翻隻機械狗呢？我 Andy 一齊見證科技改變未來。